今日又嚟玩下呢個網上睇到有啲六壬神棍表演呢個斷匙羹，咁手痕，國慶，國慶慶祝下嗱，貨真價實匙羹一隻，我學返佢佢咁我又咁，佢係用溪田嘅，我又冇，廚子一張，廚子一張廚子一張，我睇清楚，冚住佢啫，冚住佢，有少少水唔好介意，咁馬利紅咁冇穿冇爛㗎，馬利紅，哎呀，多謝祖師爺多謝祖師爺就係咁簡單啫嘛，人人都得嘅，不過咧選材料咧就要係嘛，當然你明㗎啦，係嘛，唔講咁多啦，係嘛，恭喜發財，國慶節快樂